因為我有同事同人今日咧係哇好背乾啊，好啱啱好啊！因為我有同事同人今日咧係嚟到呢個故宮，我唔知係咪故宮啊？哇好曬啊真係，唔係講笑，係唔想背乾咧係唯有咁樣，係啊真係。好又係我正在拍片咧，我唔使影相啊！我請緊對嘢啦！唉，冇嘢。車冷氣啊！好嘅。唉，因為我聽人講咧，我聽我個 friend 講咧，係唯一一間咧係話係金門咧係有低嘅，不過拍片。背乾啦，嚟。快啲用啊！哇！10點唔係10點，係9點10分係開始開車，仲有幾個鐘頭啫。咁樣我依家我尋早流係冇電，尋早流冇電啊！係依家係咪？唔係呢個，唔係依家，唔係依家係呢架，應該唔係呢架嚟喎。係依架啊！你問下司機咯。这是铁公交票，一定要热量啊！係咯。这个热量嘛，对，好，谢谢。係咯，係依架。等一下都會有位置啊，都會有位置，還會地震量。好好，謝謝。咩啊？佢話咩？你係接無就有上高車人來就。你食啊？唔食。好。呢個芋頭切咗，睇隻幾靚仔喎。又係我講下巴士先啦，咁樣。一入到嚟係見到係司機嘅位置啦，係又係巴士，又係如果巴士嘅係服務咧，係真係拍卡入錢嗰啲啦。係 sorry，又係入到嚟咧係有燈位啦，係依個啦，係依個咧係有機會擺行李嗰啲啦，係機場發線啫。又係現在嚟講咧係唔可以啊！又係一入到嚟咧係有巴士嗰啲啦，係咯係好穩嘅，又係我建議台灣人咧係可唔可以遵守規則咧？遵守規則係又係前門咧係入去嘅，如果當落車咧，係後門落車嘅。千祈又係我真係會咁樣講嘅嚇，係啊，我唔係歧視別人啊，係真係遵守規則嘅，係，係咯咁樣啦。依架巴士咧係咁樣啦，又係我哋係去旅行嘅，係去嗰個嘢，去嗰個睇下係去依架係香港咗依個啦。唉，出面好熱啊真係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咁多先啦嚇，又係我哋旅行咧係有依個啊，
係任安排都得啊，咁樣咯。又係係呢個 A 車水頭唔知乜嘢，我唔識讀呢個字係山線。又係我唔係搭機場快線香港嗰啲啊，係啊。又係如果真係想嚟金門咧，係有好多地雷喺度，係好小心，一定要好小心。嗰個表情，放下去。好。往前舉起。又係有冇見到呢個啊？係啊。有冇見到呢個啊？係啊。坐後邊。嚇，坐後邊。係啊，嗰有打橫嘅位坐啊。哦。打橫個位坐。我唔係啊，叫夢咩啊？啊，已經點唔了。我唔係啊。呢條我解條，你最咩事哪有？又都係一樣啦，係入到呢個車啦。即係有打橫嘅。本特啊，20A 啊。你們沒有，你們這是第三輛吧？是第三輛，因為他這裡有10個人吧。要不一共這個，可以啊。等到開始不夜嗎？我叫下來。8個啊，佔了8個啊。佔了8個。對啊。本來佔了8個。對啊，一單佔了8個啊。啊，可是走生在走的，走回去哦。車上不能吃東西。好，就是這樣。來。那邊過來的。你本來是2車過來的。是啊。沒有，這一車剛來的。這一車是第三車。沒有關係，你們是幾位？3位，我整個。那你要坐這邊就跟他們一下。等一下不停，等一下你要不要跑錯車？等一下坐到你要唔知啊。這邊的可以。可以的。唉。我真係唔知係做咩咯。係我係真係黐線。好，係咁多先啦。係記得呢個同支持我啊，拜。